唔要咩啫？又冇關你事。有人話要代替師母個位啊！好驚啊！一個戴藍色手套嘅怪人。師母只係啱啱離開咗一日，佢就要代替啦。唔係，我覺得佢除你睇下佢，我覺得佢除藍色手套係 O K 嘅，佢戴住藍色手套唔得咯，放喺你隔離嘅話。你快啲示範下如何代替師母個位先。都係冇啦。冇。咁你攞餅酒算唔算係代替咗師母個位？又唔係代替晒，替價啫嗰啲，係咪？代晒埋佢個位。洗碗都係代咗。好勁嘅呢個人戴咗個手套嚟。喂，你哋繼續講先啦，等我射擊報導下先。做乜嘢？啊！射擊報導下呢啲善舉啊！呢位善長人翁，太耐冇洗碗。太耐冇洗碗咩？哇！佢帶隻手襪嚟到人哋屋企幫我洗碗。本身佢相信我呢對手襪唔係我咁用嘅，本身係嘛？嚇，係咁用嘅？係咁用嘅咩？你預咗嚟洗碗啊？唔係啊，你濕仲話唔係疹成日戴住啲手套，需要時咪用咯。好恐怖啊！呢件事總之，師母啊為你做結果㗎，實驗室㗎嘛。佢會代替你嘅位置通常用啊！邊個用呢個？啊，你用啦，我就唔係點用洗潔精嘅，反而唔用。我係使乜用嘅？嚇？唔係真係非常之用咪好油咯。有限嘅有限，但係你用唔容易啲咁咪用咯。用熱水㗎。